神披終於出嚟啦，太陽終於出嚟啦！我哋最想見就係呢一刻嘅神披嘅一刻啊！好厚雪啊！呢度，呢度好啲啦，呢度冇呢個淺啲啦，就行上去呢度。今日都係零下嘅-10度咁上下啦，一朝早而家都係差唔多8點鐘朝頭早。今日原本我係想影呢個神披嘅，但係都還可以嘅，今日嘅天氣都好好，不過仲見到藍天啊！嗱，我哋上去就係上呢度啦。我睇到咧前面嗰啲索道咧，嗰啲就咁坐上去啲都已經停晒咯。呢一邊咧有啲積雪啊，所以就封咗山啦，就冇得再俾人徒步揸車上嚟去行啦，所以我哋就自己就獨自去行咁樣咯。係寒啦，所以就着咗3件嘅打底，我自己有一對保暖同埋一對防寒手套，同埋3條褲，一件保暖，一件就係最出面一件防雪啦。深度係小腿。咩？呢度啊？上雪啊，係啊。覺得好似棉花糖咁樣啊！要跟上嚟哦，行快啲哦！哇，凍死啊！呢個先生做咩咧？玩啊！睇下，深到去個小腿度咯。行呢條橋。
唔俾用槍，唔俾用槍。你睇下佢幾犀利，已經行到嚟呢一度啦。呢度有間屋喎，係咩嚟咧？睇下先。有字喎，哦，佢哋唔好入。似係雜物房嗰啲咯。係啊，嗰啲跟住有個木，跟住有啲瀑布流落嚟入，應該是間屋咯。間屋就係咁嘅。我哋就想睇嚟呢個瀑布啦，平湯瀑布。就我係好合法咁嘅死死合啦。咁咪去講啲咩？神曦終於出嚟啦，太陽終於出嚟啦！我哋最想見就係呢一刻嘅神曦嘅一刻啊！